Hello， 10點鐘哎呀，原來遲咗1分鐘，咁我就等下。今日咧係一個你哋期待咗好耐嘅 live 啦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因為而家啲名唔改太多啦，咁其實我哋喺我應該係年中嗰陣時 September， 即係9月份嗰陣時已經講咗，我哋今年咧係一個紅山茶花嘅豐收年啊，日本長期園嘅紅山茶花豐收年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即係出一系列，即係一個系列嘅紅山茶花嘅系列啦 ，skincare 咁會有我哋嗰個紅山茶花精華啦。第二咧就係上個月咧，應該前2-3個禮拜就出咗一個紅山茶花2款嘅面霜，一個咧就係 soft cream， 一個咧就係 rich cream。咁今次咧就會出埋可能係今年度最後一個嘅紅山茶花系列，就係佢一個叫做我哋叫做深層，即係而家好興一個叫做 deep mask 嘅嘢啦。咁咧嗱，而家就逐隻字聽住我講啦，咁就留心聽咯，各位同學。咁咧就係咧嗱，市面上咧你聽好多唔同嘅 deep mask，D 係 DEEP。mask M-A-S-K 啦，咁一個深層嘅面膜，咁咧市面上咧就你可能要敷，有啲係咪要敷好耐，好多個鐘嘅，咁咧就同埋佢有唔同嘅顏色就代表唔同嘅功效啦。咁其實咧我哋紅山茶花咧係一個好好嘅係一個好好嘅原料嚟嘅，咁咧佢係夾到好多唔同嘅嘢嘅，咁咧就不如事不宜遲，我一路試俾大家咧睇咧，咁就一路咧就講解今次個紅山茶花嘅一個面膜有啲咩唔同啦，咁同埋同你哋市面上而家譬如好大賣嘅嘢，可能需要敷幾個鐘頭嘅面膜，其實我哋咧幾個字就搞掂佢，咁都係即係都係唔係一模一樣，而係你哋追求嘅功效都喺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今次咧就係一個。我仍然係中意以一個掛面式嘅面膜。咩叫掛面式？就係一個黐住塊面嘅面膜，即係一個粒粒面膜嘅。第一粒粒面膜好方便啦。第二咧，點解咧？我要嗰啲 mask 咧係好緊貼啲皮膚，就係等佢冇罅位，可以緊貼啲皮膚，不特止咧嗰啲精華咧係容易啲咁樣點啊 press 住自己塊嗰啲肌膚，即係啲面皮啦。咁等佢令到可以快啲滲入去，咁同埋唔好喐咯，變咗你哋攞住我中意係一個掛市面上你係揾唔到咧，基本上我哋叫做即係老人家嗰輩咧係一啲掛面式，已經冇人做呢啲咁嘅面膜。第一功夫多，第二咧其實如果譬如你市面上嘅 mask 啊，除咗 cream mask 之外咧，你一啲paper mask 咧。佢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咁所以我就比較中意用啲掛面式，即係功夫係多好多噶，咁但係就嗰個功效或者方便度，甚至佢係我哋採用一啲即係冇漂白劑或者冇熒光劑，我就覺得最穩陣咯。好啦，今次個 mask 又係咁大啱嘅，有咩唔同咧？第一呢部唔同啦，咁就會寫住Red Camellia M&N 有 M&N 啦。Bio B5 Hydro Deep Mask，OK？咁其實個 title 你都解釋咗，大約會有啲咩料啦。咁應該再詳細講，因為我最想俾你哋示範俾你哋睇點用。咁同埋有2個好緊要嘅唔同用法嘅。咁咧，咁就而家試上塊面啦。好，今次呢個開出嚟咧都係咁大啱嘅。咁咧有咩唔同咧？上次咧，你哋嗰個粒粒面膜啦即係嗰個 M&N 或者 PDRN 嘅係粉紅色嘅，見唔到啊？係粉紅色嘅。今次係咩色咧？因為上次個膠原好多，今次好得意嘅，所有原料咧撞埋嚟。咁有咩原料咧？PDRN 有 M&N，亦都有
嗱，某大牌子最中意用嘅寡肽有，酵母肽有，透明質酸有，咁仲有當然有紅山茶花啦。好啦，咁開出嚟咩色？綠藍藍色嘅呢間嘢。嗱，因為而家有個燈光喺度啊，咁所以你未必好嘅。但係當你收到個貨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綠綠地、藍藍地嘅佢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佢呢個係一個天然嘅顏色嚟嘅。咁初頭你哋收到呢個咧，第一代嘅時候咧係冇乜色嘅透明，但係一越擺得耐係點啊？係粉紅色嘅，因為佢個膠原、植物膠原出咗嚟。嗱，呢啲就係叫做看得見嘅天然啦。咁我係好中意做呢啲嘢嘅。第一就俾你見到真係天然嘅，我哋有實力嘅原材料啦。咁你市面上應該揾唔到呢啲嘅咁得意嘅嘢啦。咁第二，呢一間今次係綠藍色嘅，佢會變色嘅，一定會變色嘅。其實咁咧，你話吓點解嘅？嗱，我慢慢講解，因為咧今晚咧我驚你哋即係可能上堂咧收唔切啲嘢啊，咁所以咧我就示範先，示範一次啦。咁你打開之後啦，咁你會見到有150ml嘅精華浸住佢，係啦，佢好似而家你見到咧仲係脹卜卜嘅，仲係好多 collagen 啦、海藻啦、啲肽啦，靜止佢你都會聽到夜晚咧好靜嘅時候，你聽到佢卜卜聲嘅。咁佢係嗰啲小分子喺度，大家喺度跳躍緊啦。好啦，咁啊藍藍地、綠綠地色啦。咁我而家示範一次啦。咁啊好啦，有兩個用法嘅。咁我慢慢逐個破解俾你哋聽。嗱，第一解釋咗點解會係粉藍色先啦，原料啦。第二咧，佢就係如果嗱，記住我以下呢啲步驟同埋嘅用法啦。咁你咧就因為我哋啲時間好寶貴㗎嘛，咁咧你叫我敷3個鐘啦，我驚我會或者5至6個鐘嘅 mask 咧同佢發，我驚我會捱唔住，係咁所以咧，你譬如好似嗱，第一個用法你當然就洗完面咯，記住所有 mask 我哋由青春水開始，咁就由跟住精華啦，尤其是而家天氣咁毒咁，即係唔係好凍，但係咧係乾得好緊要啊！咁好啦，我而家就青春水啦。無論你係點嘅用法，首先用青春水開始。咁青春水佢唔係一個特別嘅通，即係唔係一個普通嘅通流啦。你知佢防暗粒啦。咁一陣間就逐樣破解俾你睇，點解呢間嘢會係咁嘅顏色，同埋點解人哋要即係市面上啦，可能要敷幾個鐘，我哋呢個係幾個字就得噶啦。好啦，青春水咁啦，跟住譬如我夜晚敷啦，我就會朝頭早敷得唔得？得。咁我而家用呢個精華啦，我搽晒兩邊啦，係啊。好啦，跟住就嚟啦。嗱，你一係咧，第一個方法就咁用掛面式敷咗佢，敷咗上塊面咧，敷到佢乾透為止咧，你就搽翻 cream， 一定要鎖翻住佢嘅。你話下之前好似唔使鎖或者搽翻嗱，所有掛面式咧，我都係講一定要用翻你個護膚程序嘅，一定，因為咧呢啲我哋叫做 treatment beauty treatment 嘅一個 program mask 嚟嘅，咁所以係一定咧佢係幫你肌膚復活，咁一定係需要係用翻精華或者面霜鎖緊住佢，但係唔需要洗面，記住係唔需要洗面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不如敷一邊面啦。咁你一係就掛面式，一係咧就係咁啦。之前咧上3個禮拜咪叫你哋嗱呢個 soft cream 係好好用嘅。咁咧除咗佢柔軟度之外啦，你晏晝咧佢可以將你嘅珍珠發揮得淋漓盡致，唔會棘住，唔會一笪笪係溝得埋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夜晚佢係有個作用嘅。你話唔係喎，我夜晚係好中意用個 rich cream 嘅，但係咧當你敷呢個 mask 嘅時候，你想令到佢有幾個鐘敷幾個鐘，有幾個鐘頭嗰個五合一嗰個應該係5效1，係啦，5個功效合二為一嘅效果咧，你就跟住我呢個步驟咯。
咁就不如揾個嘢夾一夾佢啦，係啦，揾個夾一夾佢啦。咁啊，記住咁啦，嗱，你頭先搽下青春水啦，跟住我搽下精華啦，跟住我就用呢個 soft cream 啦。咁我攞嚟睇住咯喎。咁我搽呢邊面啦，搽一浸。你話幾厚咧？其實冇所謂嘅。咁你話薄薄地試下得唔得？得。咁你話唔係有啲皮膚真係超乾啊！咁你譬如乾，好似呢排咧啲濕度咧，大約之前就30-40啦，今日好少少50，但下禮拜2度咧又去翻30噶咯。咁我好似話前幾日咧就真係好攞命嘅，確實係。嗱，佢攞少少咁樣啦。我用一半先，咁你哋見到個效果啦。好啦，跟住我而家呢一張咧，咁你就攞一粒個 mask 啦。咁我而家就敷半邊面，咁所以咧我就攞頭先咧就預先咗 prepare 咗半邊，咁我就敷上去。今晚個 live 好funny嚟嘅，咁我見到好似 Phantom of the Opera 咁咧就敷半邊面。咁我為咗俾你哋睇個效果同埋嗰個用法咧，就冇所謂啦。最緊要學識原料同埋個功效，同埋其實咧，我哋 Easy Beauty 嘅嘢咧，有一個 product 入邊咧，其實又可以有唔同用法嘅，即係我哋叫做唔同嘅方法啦，唔同嘅功效啦。最緊要咧，你哋學識就 OK 噶啦，做個精明消費者，同埋知道乜嘢適合自己啦。嗱，我當咁樣啦，我就敷一邊啦。咁啊，好冇？敷埋少少個鼻啦，係啦，咁就方便我講嘢。好啦，你見我頭先咧就搽咗一半，我就咁樣敷咗佢，就咁樣敷咗佢啦。好啦，咁就呢度咁好啦。咁咧你就見到我就咁，佢仍然咧頭先搽咗 cream 咧，佢咧你就再擺呢個掛面式嘅面膜，佢唔會移位嘅度，因為呢個就係掛面式，我哋叫粒粒面膜嘅好處同埋方便度，同埋佢你見成張嘢咧係好貼服嘅，你會見到我仲會見到我陣條眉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嚇！咁所以咧，你見佢咧就我都係講嘢都叫做順暢啦。咁我而家側住半邊面同你哋講嘢啦。好啦，咁咧就你見到一浸敷，即係頭先一浸嘅 soft cream，跟住就咁直接擺上去啦。咁你話敷幾耐啦？敷幾個字都 OK 噶啦。其實你會 feel 到咧，首先你擺上去，你覺得好舒服，佢第一個感覺好舒服，好舒緩，尤其是呢啲咁繃緊、咁超級乾嘅天氣咧，你覺得超級舒服嘅。第二，你會可能會 feel 到，可能有呢啲位，點解好似有啲感覺咧？我會係咩感覺咧？你會可能 feel 到係又唔係痕啦，你會覺得好似有啲啲反應咁樣。其實咧就即係話佢而家我之前咧呢度好乾啊，好乾。咁咧就變咗你會覺得係 feel 到佢有反應㗎啦，佢啲反應有啲感覺啦，係因為個個嘅感覺都唔同，咁就同埋佢係好保濕嘅成塊嘢，應該你會見到。咁最驚喜俾你哋咧，有一個超級 credit 咧，佢咧係會令到你超級白淨，係超級白淨。平時咧可能啲護膚品啦，或者我哋叫做市面上嘅都話我白1度啦。但係呢個起碼白2至3度，咁佢個白咧，佢就唔係本身嗰嚿嘢有即係熒光劑，我哋絕對唔可以擺一啲有害嘅化學劑喺度嘅。但係佢係嗰本身個膠原蛋白 PTLN 同埋個 MNN 紅山茶花，實在係會令到你即時嗰個皮膚係好白嘅。咁咧同埋佢係將你個皮膚除咗減2-3度嘅白度之外咧，佢補水抗氧啦，同埋舒緩到你可能因為
天氣敏感嘅不適啦，例如乾燥敏感肌啦，或者佢係會令到你，如果你話啲皮膚好乾嘅，佢即刻令到你滋潤啦。好啦，頭先講到滋潤，啱啱講到滋潤呢兩個字咧，最怕最大鑊咧就係最驚，我又要滋潤，但係我又唔中意生粒粒，係唔可以生粒粒啊！女仔一生粒粒咧就會好驚一聲嘈之巴閉噶啦，我哋咁所以點解正就係解釋到頭先呢啱嘢會係藍藍地色咯。咁其實今次咧，即係我哋而家其實所有嘢咧，就算你點滋潤法啊，嗰個豬油膏咧，你點滋潤法咧，都唔會令到你生粒粒。咁啊原因係點解？就係佢用咗我個青春水係一個專利配方，我係濃縮咗佢，然後擺落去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嗰個專利青春水，記住嗰個專利除咗保濕之外，佢會係唔曉令到嗰個人生粒粒，同埋會令到啲暗粒走嘅。呢個就係我個攞咗專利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另外呢一個咧，佢令到你嗰啲皮膚一陣間你可以睇嘅，咁我一路敷啦，咁令到你啲皮膚咧。原本譬如你乾燥嘅時候，乾燥或者呢排你覺得唔夠保濕嘅時候，會有冇咩問題出現咧？你皮膚會好暗啞嘅第一件事，第二你好繃緊，第三咧你會開始有啲乾燥敏感啦，可能痕啦、吉吉地啊、痛痛地俾啲光風吹到，咁佢呢個咧係即刻舒緩到，不特止。佢仲係叫做 deep mask， 即係咩深層咯。咁所以如果我用掛面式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幫你 press 嗰啲微細分子去直達去基底。咁呢個就係頭先我點解一嚟落咗個水先，就係落咗青春水先。青春水你哋每個人都落，油精華你哋每個人都落，油跟住就係基本上佢4浸嘢都係青春紅山茶花系列噶啦。好啦，咁睇下。我有啲 notes 喺度嘅，咁啊睇下嗰啲 notes 係我驚我講漏，即係我哋咪本身我驚講漏啲資訊俾你聽啫。咁就嗱，上次咧個 soft cream 咧，所以上次我有俾 tips 大家咧，咁如果你哋訂呢個 soft cream，記得除咗新產品之外，訂多少少都得嘅，因為你豬油膏你哋本身都適應咗啦，同埋今年呢個豬油膏咧係好 soft 嘅，好易推嘅，個個都話，咁我好開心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個 soft cream 咧就係會令到你嗰個珍珠係啦，令到你個珍珠好容易 combine。好啦，咁日頭嘅時候你話都乾喎，日頭我重複多一次，日頭咧你 after lunch 係必須要補一次嘅。點解要補咧？首先嘅珍珠咧會幫你吸咗好多光嘅有害嘅嘢，會謝皮嘅，即係會我哋謝晒皮啦，吸到差唔多啦嗰啲光廢物。咁變咗咧，你 after lunch 之後咧，你係需要補一補。除咗補個光澤之外，你係首先補咗嗰個水皮膚嗰個保濕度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呢兩次都有幫你哋預備你哋一個罌仔，咁就係呢個青春精華水啦。第二咧就係呢一個呢個罌仔，咁咧可以擺珍珠或者可以擺頭先個 soft cream。咁搽完個青春精華水，你哋自己溝個濃度啦，跟住就係嗰個soft cream，跟住先至補個珍珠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重溫少少啦，因為趁住我而家敷緊啦。好啦，咁就大約幾耐一次咧？其實咁樣敷嗱，如果你每天即係頭先用嗰個掛面式，我就咁唔打底啦，就咁搭成塊粒粒 mask 上去，可以每日都做嘅。咁但係你話今次我哋出呢個紫藍色嘅呢部好靚啦，同上次嗰粒粒面膜有咩唔同？上次嗰粒粒面膜咧係清爽啲嘅，咁同埋成分咧佢係會針對你係夏天嘅肌膚，咁所以有啲人敷上去有少少冰涼咁，要睇你個體溫調節嘅冰涼感。但係今次呢個咧係一個滋潤型嘅，滋潤得嚟佢唔會生粒粒，咁同埋佢係幫你修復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即係修復就係嗱，市面上就可能幾個鐘嘅 mask，你啱就見到係幾個字，係一模一樣嘅滿足感啊！滿足感咧，佢係仲要係 long lasting， 你係幾耐都即係你每個禮拜，我覺得大約
三四次已經，我覺得已經好滿意啦，咁咯。咁所以就係除咗慳水慳力，咁同埋咧，佢亦都唔會令到你皮膚有負擔或者時間有負擔咯。咁同埋啦，仲有咧嗱，今次好得意㗎嗰個紅山茶花咧，好得意㗎。今次呢個面膜佢有紅山茶花，咁紅山茶花同好多人都做到朋友嘅，好多原料都做到朋友，可以同 PDRN 做到朋友，可以同 M&M 做到朋友，咁所以我都落晒去啦。咁所以今次咧，你呢個即係呢一啱啦，綠綠地色，佢之後因為有 M&M 咧，佢之後會變色嘅，會變少少色。你收到可能已經係藍藍綠綠，之後咧佢因為有 M&M 咧，佢喺度跳躍緊咧，佢係會變到少少黃黃地都唔定，可能綠黃色咯。OK 嗱，絕對唔係變咗，而係你哋呢啲就係看得見天然原料嗰個見真章啦，真係好冇？咁就咁所以點解咧？紅山茶花同咁多人做 friend 咧，做到 friend 咧，所以好多有啲大 brand 咧，直頭出一個系列咁咯。咁當然而家又開始有啲我哋叫做中價嘅 brand 啦，佢都會有紅山茶花系列。咁但係你咧開出嚟聞咧，你已經知道知道唔同，即係唔同品牌佢哋嘅味道係唔同咯。我可以小心啲講嘢先，係啦，係會唔同啦。咁你知道我哋用日本長崎縣嘅紅山茶花嗰個味道會係點，同埋嗰個濃度會係點啦。咁呢個仍然係超濃縮版嘅。咁但係你話 Rich Cream 好得意，Rich Cream 咧佢就係一個 100% 原料。濃縮得好緊要嘅原料，咁所以佢咧就永遠都係做一個 coating 或者做一個我哋去紋啦。咁一陣間都會用到呢個 rich cream 嚟到做一個 final step 咁咯。好啦，咁呢個有頭先講咗啦，5效合一，咁就係保濕，超級保濕啊，係超級保濕，係超級白。咁同埋佢係抗氧啦、舒緩啦，咁同埋佢亦都會令到你即係我哋叫做皮膚緊緻，同埋嗰啲毛孔會收到好細好靚嘅。咁呢個就係呢個 mask， 即係其實都唔止5效咯，咁就係合二為一嘅一個 final step。好啦，咁仲有啲咩咧？滋潤又唔生粒粒啦，咁係啦，幾多錢啦？好啦，因為以認知咧，其實你哋粒面膜啦，不嬲都係用開。上次好似係880蚊，咁今次就算咁豐富嘅原料啦，我哋嗰個 price 都 stay the same 啦。等你哋可以多啲享用啦，同埋唔好慳住用。咁有陣時你話除翻12粒好似好貴咁，其實係唔貴嘅。當你係做一個 treatment 嘅時候咧，保養我哋要係保養係我唔係要追求膠面，唔係成日去或者飛去第二度去修復，我都係要係即係就算我係年紀咁大啦，即係身體年紀咁大，我都想優雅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我成日着重嗰啲料啊。其實我哋去買係買個原料咯，呢個價錢其實都唔止啊。咁所以今次都係880蚊 happy 價啦，買2送1。咁就買3送2，即係都係你哋一路嘅認識嘅價錢啦，一啲 familiar 嘅價錢啦。咁其實我哋咧咁多年咧，都好似都10年都冇加過價，是但咯。因為我哋雖然我哋就有自己嘅廠房，咁多年嘅配方，咁又就係會任性啲嘅。咁所以我哋就咁多年都好似冇加過價。人工啊，所有嘢都原料啊 logistic 全部加晒價，但係都唔緊要嘅，係啊，都係任性就得噶啦，最緊要你哋肯用咯。好啦，咁而家睇下我敷咗幾耐先，而家大約敷咗20分鐘到啦，係啦，你見我敷20分鐘，咁我呢邊就乜都冇搽嘅，就係頭先搽青春水同精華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呢個 mask 咧，我就開始開咗機啊，因為你哋實在太急講用啦。
有啲人就好心急，咁其實我就開咗機做，咁你預大約星期三最快星期三可以出貨啦。咁我係會俾7日去做，即係7日俾你哋訂貨啦。咁有人啦就好，琴日啦，其實已經有收到好多一啲 message 就話，哎呀好後悔啦，呢個有冇得再訂啊？呢兩個，咁我俾多頭咗3日你哋再訂咯。跟住我就差唔多 Christmas 就要收工噶啦。咁你話因為嚟緊咧，你哋需要做嘅嚟緊12月嘅優惠就係會有呢個嘅 body oil 啦。body oil 我考慮緊出另外一隻 cream 俾你哋揀啦，變咗你哋嗰個優惠大支裝嘅超爆大版嘅 body 咧，咁咧你哋就會有 body oil 或者會有個 cream 俾你哋揀咯，就係買2送1啦。另外咧12月我又需要做一個你哋等咗好耐嘅青春水啊，成日叫你哋計下自己用啱嘅份量啦，係啊，青春水啦，同埋一個洗面精華嘅。咁所以今次呢個 mask 咧 ，please， 咁你哋請求你哋咧就係計啱自己需要用嘅。嗱，上次你話如果有粒粒面膜用唔用得？我會等可能冇咁乾燥嗰陣時用。但係而家我咧冬天係呢個 formula 係超級滋潤、超級補水、超級美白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用咗呢個先啦，因為我驚好似我今日去揀樹，阿善生車咗去揀嗰個 Christmas tree， 我諗住係快出去啦，咁我就冇搽到，乜都冇搽，即係睡眼惺忪咁樣。咁我揀樹咧就有啲曬到，即係1個鐘啫嘛，揀咗喺個花籠度，咁我又曬到有少少呢度有少少紅紅地啊，一曬到咧又講乜都冇搽咧，嗰啲黑色素佢就可能會尤其是加上我而家更年期啦，咁嗰啲黑色素哇好快蠢欲動，咁所以我咧呢啲時候我今晚係一定會咁樣敷，咁佢就會冇咗噶啦，冇咗唔係撳住佢，而係打殘佢咯，咁咯，咁就所以咧就呢一個咧，我會俾你哋好後悔冇訂多啲係咪？咁想我俾多3日時間就無能為力啦，係啦。如果你哋需要訂咧，我會揀多啲呢個，因為呢個係會敷嘅，同埋而家譬如你去一啲我哋高檔嘅美容院咧，佢都係會幫你哋搽完呢個之後咧。佢會攞部機幫你碌，咁就唔見幾千蚊噶啦，你哋係咁，所以你啱係咪好使好用咧？咁我嗰次就可能冇咁肉緊啦，劇透咗少少，即係俾咗 tips 大家。咁今次我都會係俾多3日時間你哋訂啦，跟住就冇噶啦，係啊。咁呢個都係俾7日時間你哋訂，跟住我就預備 Christmas 嘅或者12月嘅 body oil，同埋青春水優惠，同埋個洗面精華，同埋你哋年尾仲有扣積分，好冇？好啦，睇下仲有啲咩要講，咁我就開始搽呢個嘢咯。OK，好啦，點樣要用小分子？因為佢就易滲透，同埋容易咧入基底，自己輸入去。係，仲有講下呢一個成分先。嗱，2個方法啦，成分啦。紅山茶花 repeat 一次，紅山茶花嘅濃縮青春水嘅超級濃縮，差唔多有40% 青春水喺入邊，3至40% 濃縮嘅。跟住有頭先講咗嗰個寡肽係啦，寡肽啦，透明質酸啦，一個叫做B5 啦，維他命啦，咁同埋佢亦都有嗰個 MNN 同埋你哋嗰個 PDRN 啦。好多唔同噶，係啦。咁可能有人會問啦，係我想講一講 B5 呢樣嘢。我之前咧記唔記得我出咗個 B10 嘅？咁啊點解今次用 B5 唔用 B10 咧？就係因為 B5 咧，佢好唔知點解佢好夾啊！佢夾落去倒落去嘅時候咧，好順滑嘅，好容易咧溝到佢哋咧，好小分子係啦。因為佢小分子走埋一齊嘅時候咧。佢嗰個爆水力好犀利呢一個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就唔係因為孤寒唔用 B10，而係我哋用 B5，我覺得係最適合，咁所以今次就擺咗 B5。咁唔同嘅維他命都有喺入邊嘅
OK， 好啦，咁我差唔多半個鐘咯，咁啊拆佢落嚟啦。拆佢落之後咧，就教下大家個 step 係點咯。睇住咯，嘟嘟，其實可以敷耐啲嘅，因為我仲 feel 到佢有啲濕濕地嘅。就咁啦。嗱，頭先白蒙蒙嗰啲係咪冇咗咧？即係頭先我咪咧擺咗個 soft cream 上去先，係咪冇咗啦？好均勻噶。咁咧，剩翻呢塊點好咧？剩翻呢塊搽頸啦，搽手啦，抹身啦，手踭啦，腳啦，咁樣都得嘅。咁咧好啦，咁要你話唔係喎，我有啲位咧，可能都有少少唔均勻喎。咁你咪記住唔好洗咗就嘥晒噶啦心機。咁你見到兩邊嘅皮膚，係咪好白？咁我睇呢邊啦。嗱，呢度咧，我今朝就曬咗啦，咁有少少蠢蠢欲動啦。但係你見到呢度，我乜都冇喐過，而家係咪好白啊？好白，頭髮好均勻，點解會咁嘅？係咪好神奇？咁你見我咧就唔係敷咗3-4個鐘，我敷咗頂盡半個鐘而家。好啊，買啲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度少少啦，頭先 cut 住咗啦，咁冇咯。好啊。記住拆咗出嚟之後唔需要洗。咁你話哎呀我手痕啊，可唔可以碌下？即係我哋叫做 massage 下佢，因為忍唔住咧，嘣嘣嘣嘣，佢係脹嘅喎。你見兩邊係脹嘅喎，呢邊比起呢邊係咪？即係呢邊都唔係差噶啦嘛本身，但呢度係更好，原來可以咁好。咁呢個係就係一個你哋追求嘅。唔需要買咁多唔同顏色嘅嘛，而係你只需要一塊同埋一個 soft cream 就搞掂啦。你見到係脹嘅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當然啦，你可以，哎呀我手痕啊，我都係中意咁樣，咁樣捽下佢得唔得？得，梗係得啦。同埋啲嘢咧，可以捽下抹下隻眼啦，因為所有 Easy Beauty 嘅嘢都可以當 eye cream 搽噶。吓，你見到？兩邊都係好靚嘅呢邊。好啦，跟住最 last step， 我係指夜晚最 last step。夜晚啦，咁朝頭早你咁樣敷都得嘅，有時間。好啦，我就會紅山茶花豬油膏，得得，記住攞呢個。點解要搽呢個 step？ 最緊要嘅 step 啦，鎖翻住佢。係啦，就話俾你聽 good night， 你搞掂噶啦。咁咧就話俾你聽。completed 咁咯，咁我攞翻個 cream， 咁你話呢個 cream 我嗰陣時覺得佢夜晚好笠，或者可能有陣時落雨天你覺得好笠，冇問題噶，咁你咪溝翻個 soft cream 咯，係咪？因為啲嘢溝得噶嗱，唔使點搓，即係唔使點捽佢啊，咁似呢個 soft cream， 咁你搽紋冇埋，俾翻個 coating 佢，毛孔冇晒，紋冇晒，滑晒，係咪好均勻啊？頭先擰噶嘛，而家俾翻個 coating 佢，咁樣搽埋呢啲近啲睇，紋冇晒，咁咧毛孔冇埋，跟住就白晒。咁你聽朝洗面咧？即係聽朝你都要起身洗面，你發現塊面點解都仲係咁滑嘅？你根本係唔會捨得洗，但係都冇辦法，因為面油啊，同埋分泌物噶嘛，咁所以都要洗。你覺得好滑咯，真係好滑好白咯，同埋你成晚都唔會覺得好乾，跟住就覺得自己皮膚好飽滿噶啦。係啊，因為實在太開心啦，出呢個 product，呢個都係我得意之作咁咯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咁樣出街都 OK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俾你哋消化下先。好啊，呢個咧一陣間會唔會心急啊？一陣間聽朝可以開賣啦。咁因為我哋嗰個 customer service 咧，嗰個 hotline 咧好 busy，好 busy，一路咧都有唔同 OEM 啲人問，咁同埋
亦都有好多。咁我哋會考慮開第二條 hotline 俾你哋嘅。咁考第二條 hotline，我哋會同你哋 say hello 嘅。咁到時記住唔係一個 scam，即係唔係一啲電騙啦。我哋會講我哋 Easy Beauty 啊乜乜乜，咁就會 say hello 咁啊，會俾翻一個單你哋。你哋可以2條 hotline 同時間落單都得嘅。咁啊記住呢個880蚊，咁就買2送1，咁就買2送1，買3就送2，梗係最抵啦。買3送2。係啊，咁所以就超級抵，記住計啱你哋嗰個今個冬天要用嘅量啦。同埋佢個有效日期，我星期3會出到貨嘅開始。咁有效日期咧就係2028年10月，因為全部都係新鮮製造，好冇？咁今晚個 live 到呢度啦，你等咗紅山茶花深層 Deep Mask 爆水，應該係深層水炸彈。就係呢個面膜啦，咁我哋今晚個 live 到呢度，我大約預星期3到再答大家所有 Q&A 嘅問題，好冇？拜拜。